唔知會點咧？呢隊咁嘅湖人又好似勁過舊年決賽 final 嗰隊獨行俠嘅。但係又係變數多咯，啲人個個都好似有啲傷咁樣，成班人個個都有啲傷病咁樣。唔知佢捱唔捱到成個 playoff 啊！最好睇下德國佬可唔可以復出咯。上季嗰個 playoff 都係有好多場靠德國佬啲救命嘅3分，同埋佢叫有個空間型內線喺度咯，可以多啲變數啊，打多啲變化咯。太空坦克。單會呢啲唔係啊，單會 Max Christie 啊 ，Christie 先係主角啊。可能背後又唔知咩籃球因素咧。即係湖人成日都執到，湖人成日執到呢啲好醜嘅。湖人每隔一段時間就執到呢啲好醜嘅。Randall 唔使睇啊！呢度有 playoff 就完全冇貨賣嘅，一到 playoff 一打高端局就冇佢嘅事啦。完全冇佢嘅事啊，可以返屋企嘅 Randall。佢講嗰啲理由全部都唔係理由嘅，因為頂薪就一定要俾㗎啦。你差唔多隊 playoff 隊都有條友係35% 㗎嘛，咁比盡都係35% 啫，比盡都係35% 啫，冇理由唔俾㗎嘛。佢同埋 AD 都係頂薪㗎 ，AD 出年就係㗎啦，出年份約就係又係頂薪㗎啦。又要俾多3年錢定4年錢，好似3年，所以話慳錢呢個理由根本就唔成立咯。首先，會啊，尤其是進攻冇咗 KAT 咧。不過近期嗰個McDaniels 啊，近期都幾好狀態，好似打到起晒 Q 咁。
McDaniel 係有啲料到近期。佢噏出嚟嘅咧，我懷疑都係一啲非籃球，即係非球隊嘅因素啦，可能就係啲背後嘅咩壓力啊，有啲。